左手一隻雞，右手一碟粉。老王今日唔係拜神啦，我今日要揾個靚花生油嚟服侍佢哋。Nice， 非常之香。你入到嚟呢度咧，全部係啲花生嗰啲咧油香味。我哋今日專門嚟到粵西，就要揾呢個靚靚嘅花生油，香香嘅花生油。跟我嚟睇下嚇。時間可以代表一切嘅，已經攞咗個非遺嘅高粱花生油，啲花生香味就裏邊傳出嚟㗎。係啊，我今日想入去睇得唔得？ OK 啊，你帶埋頭腦先啦，好做埋防腐裝備，我哋全部武裝先可以入到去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去尋找呢個香味嘅來源。好，請好啦，走啦。炒花生。呢個咧係經過嗰個色選機醒之後，將所有白黑白臭嘅全部通通除開之後，嚟到呢度之後咧，嗱你見到呢度升上去啦，係咪先？哦你見到所有豆係咪都冇白霉嘅？篩選，排篩選過之後，嗱呢個升上去破碎㗎啦。呢度就破碎啦，破碎嘅環節咧，仲有嗰個蒸熟消毒嘅環節。蒸花生啦。係啦，仲有炒乾水。哦，呢度好香啊！係啊，嗱，我哋全部都生鐵炒過㗎。我見到呢度下邊仲係明火炒嘅喎，啊，會比電炒豆咧香好多㗎。啊，好多地方用電炒，呢度用明火炒。嗱，我哋全部打碎咗，全部打碎咗之後，嗱，你見到嘅全部都係粒粒都係分明嘅，佢唔會成粒炒嘅，佢破碎咗之後先炒，炒出嚟嘅嗰個香度咧，會更加熟，同埋唔會燶。好香，好香。係啊。到呢度就開始炸油啦。係啦，嗱，呢度就壓榨出油啦，我哋有3年炒喎啊。呢啲就我哋所講嘅花生菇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可以食㗎，好辣，你冇放走佢，真係新鮮滾熱辣㗎，成個花生菇㗎。嗱，我見一台機其實唔大嘅喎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一條生產線，呢條生產線咧，你見到嗰個咧就係蒸熟、炒乾、炒香，呢個都係全部我哋自己自創嗰個自創個機器嚟㗎。嗱，我哋會有6條生產線，你1條、2條、3條。嗱，見到火喺上邊啦。我見到火嗱，呢啲就係呢個花生油一個好關鍵嘅地方嚟㗎，嗬。係啊。一定用明火嚟炒佢。係啊，明火炒豆咧，佢真係會比用電炒咧效果完全唔一樣㗎，真係完全唔一樣㗎。呢度咧真係好高溫㗎，呀！嗰啲師傅會睇就炸嘅時候真係幾下毒啊！所以我入嚟一陣，我開始出汗啦。係咯。呢度就花生油就基本上喺呢度炸出嚟㗎啦，係嘛？係咯係咯，你仲會見到個毛油嘅。哦，毛油呢個階段叫做毛油。啊，呢度開始。你一見到個毛油㗎啦。呢啲就毛油啦。係啦，呢啲就毛油啦。啊，花生就經過呢個蒸啦、炒啦，而家就倒出咗呢個毛油出嚟。啱啱炸出嚟啲毛油咧，就要喺呢度冷卻，跟住我哋再去到下個環節。我哋嘅毛油咧，經過冷卻之後咧，就嚟到呢個環節，經過4重嘅過濾㗎啦，再出油。嗱，我哋嘅油咧，經過嗰個過濾沉澱之後咧，就過濾到呢度咧，暫時儲存嘅。咁暫時儲存完之後咧，經過檢驗合格咧，我哋會進行分裝㗎啦。哦，即係我哋嘅黃曲霉素，我最關心呢樣嘢㗎啦，嗬。一個咧就係色選嗰度啦，另外一個就係呢度。做出嚟油之後，必須要去檢驗。係㗎，4重嘅檢驗。4重，我檢驗呢個4重。4重嘅檢驗。我最大嘅感受就係，就好似我哋大鑊飯唔好食，小鑊炒就香。係㗎，係嘛？係啊。跟住仲見得到明火嚟炒豆，我雞等唔切啦。嚟啦，嗱，好香㗎，花生油點雞真係一流嘅。嚟到粵西咧，其實就為咗呢一啖嘅靚嘅白切雞撈粉，仲要呢個專門嘅調料。我哋啱啱炸出嚟嘅花生油，今日左手呢隻雞，而家我要食佢，斬佢先，好濃郁嘅呢個花生香，跟住呢啲油全部包裹住呢一隻粵西嘅大鮮雞。靚雞如果冇靚油啊，呢隻雞冇靈魂㗎。粵西人講嘅粉皮調料其實好簡單嘅，就係要豉油、花生油、蒜頭。乜嘢調味都唔使，就呢個花生油已經將佢升華到。唔講啦，今日專門帶住隻雞，帶住碟粉，就為咗配呢個花生油而嚟嘅。呢隻咧係500毫升裝，
如果你覺得老王講嘅唔啱，你買支500毫升裝返去試一試，你就知道品質。如果你信我嘅話，直接買支大支嘅，送呢支細嘅俾你。櫥窗鏈接你點呢個下邊就有㗎啦。有個老師傅教過我，花生油呢，你打開嚟聞，好香。呢個都唔一定係真嘅香，倒少少出嚟嚇，你去搓勻佢。捉佢捉到佢好滾，你再去聞呢個時候依然係好香嘅話，呢啲就係冇香精嘅花生油。我哋呢個花生油就有咁嘅特色啦。